歡迎翻到嚟 Sometimes Lab 嘅 channel 啊。Kelvin 今日介紹呢隻錶咧，好特別啊，係由兩個國家去聯成先生產到呢隻手錶。咁啊，呢隻手錶叫 Horizon。咁呢個牌子咧，本身個 designer 個設計師咧係嚟自於烏克蘭嘅 Ukraine 嘅 Stand with Ukraine 嚟㗎。即係呢個話題近排都好 hit 啦嚇。咁呢個烏克蘭設計師咧，佢設計咗個錶出嚟之後咧，佢好得意喎！佢揾咗一間新加坡嘅公司同佢合作嚟生產呢隻手錶喎。而呢間新加坡嘅公司咧都好出名嘅，喺新加坡當地咧叫 Red Army 啊。呢個 chain store 咧，其實佢都係賣一啲小眾嘅牌子嘅。咁佢烏克蘭人加埋新加坡嘅公司去做出咗啲嘢 Horizon 嘅手錶啊，係潛水錶嚟嘅。我哋攞上手俾大家睇下。好，咦，第一嘢望到咧，我最搶眼就係錶面，係啦，個 dial 上面嗰啲紋啦，係啦。咁咧，其實一睇咧，好明顯咧，就係咧，應該係咧模仿緊呢個咧，即係波浪啊，海浪，係啦，海浪嗰啲好靚嘅 pattern 嘅。咁再仔細睇咧，其實咧，因為不過其實我溫過書啦，就知道呢個品牌即係呢個系列嘅設計嘅理念。咁嗱，咁你有得 wave 啲海浪，咁固然即係海洋元素啦。大家睇下佢嗰啲字釘啊，嗱9點鐘嘅位置係好明顯嘅。見唔見到 Kenneth？ 你覺得似唔似某一樣嘅海洋生物？逗號咁樣喎。係啊，逗號咁樣，其實成個螺咁樣。其實佢咧就係一個鸚鵡螺嘅一個造型嚟嘅。OK，佢除咗呢個9點位個鸚鵡螺嗰個設計好特別之外咧，其實你見到佢嗰啲 index 都好立體嘅。係咯，都係即係 stand out 咗少少。厚嘅喎。冇錯。係啦，同埋佢有一個好圓嘅感覺啲 index。呢個 date 得意喎，擺喺4點鐘嘅位置啊嘛。係啦，呢隻錶咧防水都係有200米嘅，都係藍寶石水晶鏈。而最特別，我覺得係佢條帶啊。係條帶有咩感覺啊？頭先第一眼咧見到個帶咧就勁似啲彈弓帶，但其實拎上手試一試咧，佢又唔係㗎喎。彈唔開嘅。係咯。但係佢有另外一位彈得開嘅。係嘅。哇，咁神奇啊！就呢個位係咪啊？係啦，呢個就係一個 diverse extension 嚟嘅。咁但係呢個 extension 咧個設計咧又唔同之前嗰啲嘅設計嘅喎。呢個又好方便俾你拉開嘅，扣翻埋都好容易嘅。係。幾得意喎！呢隻錶係烏克蘭設計，然之後新加坡公司聯成生產，但係佢用一個瑞士機芯嘅，SW200嘅機芯，咁亦都係一個好 reliable 嘅機芯啦。除咗你手上面呢一隻藍色之外咧，佢仲有2款綠色嘅錶面嘅喎。係啦，一個係深綠色啦，一個係薄荷綠色啦。哇，青檸咁啊，成件。係啦，咁而呢幾款嘅手錶咧都可以配翻唔同嘅膠帶嘅，送埋嘅。同埋都唔可以忽略呢個 feature，就係佢個錶圈係藍寶石水晶嘅喎。冇錯，係啦。咁我以一隻咧瑞士嘅機芯嘅一個咁靚仔嘅新品牌嚟嘅咧，其實價位都係抵玩啦，幾千蚊嘅啫。係啊，呢一次係我哋第一波介紹呢個牌子嘅。其實嚟緊陸陸續續咧，佢有新款推出嘅。不過我哋今次先睇住呢個系列先。